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2月8號，我係 Anna。大公子 win 咗波，請媽咪去觀塘428蚊，中式上海點心放題套餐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由考明街行到尾，轉入駿業街，經過 AIA Tower 鴻圖道，就走咗位於駿業街嘅銀百大廈。門口呢都擺放咗今日228蚊中式上海點心放題同晚市套餐嘅餐牌。搭 lift 上2字樓呢，就係今日要去嘅呢間湖悅名居。用車時間係11點半至2點半，我哋11點半去到，未有咩人。室內環境都優雅舒適，都有幾個酒櫃擺放咗不同年份、不同款式嘅紅酒。餐廳嗰晚整潔，有西洋嘅抽象畫同掛咗幅中式嘅寧靜致遠字畫。恭賀新春，我同大公子預祝大家喺新嘅一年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呢個星期6日嘅套餐呢，228蚊全包嘅，茶就開咗人參烏龍。首先試下佢嘅前菜5小碟，賣相都幾靚。餐廳呢都係主打上海食品同點心。上海小食嘅鹽焗雞呢都好嫩滑，又有雞味，味道又唔會太鹹，幾好味。而鮑鮪魚呢肉質好乾，味道都好淡。四喜蝦夫呢汁就太甜，但係質感呢都正常。黑醋雲耳呢酸甜度都適中，雲耳爽口得嚟呢又滑，仲有毛豆。風味醬脆黃瓜都夠脆，味道都幾好味。試下咯，想食買。套餐第2道菜就係蟲草花燉螺頭。螺頭湯呢上台都好夠熱嘅，都有幾多大條嘅蟲草花，螺片呢都幾爽脆嘅，同埋湯嘅都幾清甜，又冇乜味精，幾好飲。配料唔多嘅，只係有啲杞子同埋豬展嘅肉粒，所以湯呢就唔肥膩嘅。第3道主菜呢就係蠔皇花膠扣鮑魚，鮑魚都好腍滑，調味調得啱啱好。鮑魚好靚喎，腍得嚟呢又爽口彈牙，大滿足。你睇下，仲有幾大嚿花膠。夠晒啦嘛！我切開嚟同大家一齊分享。大家食花膠啦！呢個白頭鮑呢，師傅控制得火候啱啱好，調味又夠野味，哇！隻鮑魚軟腍好食。不加完爆棚嘅花膠呢，睇見都開心。哇！花膠都好腍啊，同埋啲汁都好夠味喎。一開始呢，上海點心放題，試下佢招牌小籠包。皮都算薄，裏邊嘅免治豬肉餡料都好野味 juicy。色彩鮮豔嘅羊肚菌鮮菇餃，味道清甜好味。梅菜鮮肉煎餅呢就得個脆字，裏邊嘅餡料呢好乾同埋淡。你試下蝦餃同埋燒賣，蝦豉燒賣呢味道唔夠濃嘅，裏邊嘅免治豬肉呢就太肥同埋腍。三娘春卷呢可能擠得太耐呢唔夠脆，裏邊嘅餡料呢又淡而無味。珍珠糯米燒賣呢都食到肉嘅鮮味嘅，但係味道比較淡。上海菜雲吞味道正常。呢個就蘿蔔糕啫。鮮糯米蘿蔔糕呢味道唔錯，蘿蔔都幾多幾清甜。豉汁蒸鳳爪呢豉汁唔夠野味，但係鳳爪都腍嘅。蟲草花南瓜排骨又冇乜南瓜。排骨又淡又多骨，好一般。蘋果吉士包個賣相呢，整得好似真嘅日本富士蘋果一樣，裏邊嘅吉士醬呢好甜，包嘅外皮呢都好鬆軟。今日突然間好想食叉燒包，叉燒包嘅外皮呢都整得好鬆軟，裏邊嘅叉燒醬呢就比較甜。肉呢就唔係好多嘅，叉燒就比較鞋，但係包皮呢都鬆軟好食。再 encore 咗爆汁招牌小籠包，
超好味嘅羊肚菌鮮菇餃，羊肚菌同冬菇鮮甜好味。係充滿咗香味嘅，充滿咗嘅香味，我就覺得咧好過食肉咯。如果你係中意食素餃嘅咧，應該係唔錯嘅選擇。再叫咗翡翠水晶蝦餃同花素蒸餃。蝦餃唔算太大粒，蝦餃皮都幾薄嘅，裏邊嘅蝦肉同蝦膠呢，配埋呢個菜粒呢，都幾清新爽口，好食。素手蒸餃呢，配咗有豆苗、紅蘿蔔粒、少少肉絲，清甜好食。新城蝦糖薑汁年糕，薑味濃又夠甜，軟糯好食。魚子抹茶、紅豆麻薯年糕，又唔夠煙韌，又唔夠甜，好一般。之後就食埋套餐包嘅四色甜品，炸得有流利又唔夠甜。呢個紅糖糍粑，椰絲炸鮮奶呢，外皮又太過硬，裏邊嘅鮮奶又唔夠甜。呢個蕉葉茶果呢，都幾軟糯嘅，但係呢，裏邊又冇乜餡，都係淡而無味。飲食點心食到我哋兩個都好飽，都係用 QR Code 落單嘅。以下係今日我哋點嘅點心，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兩個人呢就食咗456蚊全包，實在大滿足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